Bill, please. 呢個係 Liverpool 第一杯，喺行去 Museum 中間嘅Wetherspoon。呢個即係£2.10一杯。唔使飲晒。不斷限制我每日飲嘅數量。呢個係啤酒花苦味同埋果味，我會影下大家£2.10嘅情況。哇！呢一排都係£2.10。咁啊，嚟到 Liverpool 嘅第一晚啦，咁啊嚟到呢一間咧Liverpool 嘅 house 啊嘛，咁呢隻 Love Wing 咧係呢度 Liverpool 嘅牌子嚟嘅。哇！New England IPA 個苦味好出色，個果香味咧都差唔多，個苦味太正太舒服。咁啊嚟到呢一晚嘅第一杯咧係好嘢嚟嘅。咁一次過咧就試晒咧呢個係 Liverpool 本地牌子 Hipso 嘅3款 Class L 㗎嘛。咁我哋一杯由 LL 開始。哇！果香味好充沛，咁啊個啤酒花苦味咧喺結尾嗰陣時呈現出嚟，好典雅嘅一款。咁啊中間呢款咧係 Ornament Stone。哇！好香嘅燕麥味道，仲有啲朱古力嘅味道，都係舒服嘅。咁啊，第三款係 Bitter， 輕盈容易入口啊。咁我覺得呢三款咧都係做到新鮮嘅要求。咁啊係一次過咧係試晒唔同3個唔同種類幾得意經驗嚟。咁啊試咗呢款 Love Wing 咧嘅cask 㗎，咁啊佢係section pale 嚟嘅。咁啊我覺得呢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同一個地方咧佢有呢一個 cask 啦，咁啊都有係 draft 嘅。咁啊同一時間咧頭先店主咧就俾我試晒呢兩款啦。咁啊一比較之下咧，呢個 cask 嘅活力係好多。即係感覺到咧，佢仲係成長跟住個爆發力喺度啊！咁啊，我覺得呢個經驗幾特別嘅，因為好少同一時間咧，佢又有一個draft 咧，有個 cast 喺度。咁啊 cast 可以係講一啲嘢咁。咁我哋見到個背景啦，聖誕節啦咁樣。咁我今晚咧暫時到而家為止全部都係 Liverpool 嘅 beer 嚟嘅。咁我覺得係真係好應節好應景啊！咁喺利物浦呢個城隊裏邊咧，就飲全部都係 make in Liverpool 嘅。嚟到 Fine 啊！咁啊呢一間咧係一個好古典嘅酒吧嚟嘅，咁啊係全部都係木造結構啦。唔係你見到後面個火咧係真嘅火嚟嘅，所以個好暖啊！我而家咧真係着晒短袖衫啊嘛。咁啊呢一杯咧係 Liverpool beer 咧係 Yorkshire beer 咁樣，咁但係咧喺咁暖陽嘅環境底下飲咧就真係值回票價。話呢個真火嘅味道咧不可多得。咁啊 Liverpool 第二晚嚟到呢一個 Wetherspoon 咧係好平嘅，2.10嘅。咁呢一杯係 Formlix 啦，係
Manchester 嘅品牌嚟，咁都係算係呢個區域啊。哇！個啤酒花苦味咧係越飲越突出嘅，咁個基調咧有啲果香味道咁樣，咁啊都係好滿足嘅。睇下我飲到幾多啦，今晚。呢個係今晚飲嘅第二杯啊，咁咧叫 Citrifian 啊，咁啊應該係啲好勁嘅果香嘅啤酒花啦。果酸感好強，配合個啤酒花味好正，都係2.7p。話呢一個味道咧係講緊平時買6 7 嗰個水準嗰個味道，好香呢一杯，正。今晚第3款啊，咁啊係一個 Oatmeal Stout。你見咧個酒體咧好似 Guinness 咁樣，咁啊但係冇 Guinness 咁滑。不過咧就係好似好早餐飲品咁樣，咁係好香嘅朱古力味啦，仲有啲烤果味啊，即係有啲 roasted nuts 嘅味道。咁啊呢一個 Wetherspoon 特別平啊，咁啊平時咧星期一咧佢做個 promotion 啦，就係3款小食咧就係12 pound嘅，同埋呢度10 pound啫。本來落單㗎啦，忍住咗唔買。因為冇理由食嘢錢貴過飲 beer 㗎嘛，即係證明好窮啊咁樣，跟住嘢食我買唔起啊！等聽朝豬肉腸食嗰幾條啊，忍住，咁就飲飽佢 OK 嘅。提到今晚第2間 Wetherspoon 叫科窩，咁啊咧係聖 John's 商場附近一間好細嘅地方嚟嘅，咁啊同人哋2.10p，咁啊試過 White Christmas。我睇介紹咧，以為係嗰啲咧好有香料味啊，即係聖誕嗰種，即係我麻麻地中意嗰種 L。原來好香喎，有啲似咧係咧Belgian beer 嗰種香氣喎，咁啊飲落去好舒服咯。咁啊幾正啊！我估應該係今晚最後一杯，咁啊飲咗唔係好多啊，都係4款Cask Ale。咁咧係 Preston 車站隔離一間酒吧，咁呢間酒吧環境都好靚啊。咁呢個 Cask Ale 都平3.90p。Dark Amber 作為即係朝早嘅第一杯咧係非常之好。咁而呢一間咧都有Bollington 喎，不過試過幾日飲過Cask Foundation 都飲過，試下其他人。太中意 Bollington 啦，咁啊離開 Preston 之前咧，仲遇上咗佢仲4.10p 更加平一啲。咁你見到咧，佢係而家由 JW Lees 個酒廠整啦，咁啊經典嘅蜜蜂啦，好靚嘅杯啊，咁啊佢有講到係 The Cream of Manchester， 咁啊一個大型嘅 B 字，呢一隻杯都靚，如果有機會咧買一杯嚟珍藏。